因為其實如果要話要輸 game 先講，其實好難輸。你見到今日嘅隊友，我同你一樣，我真係都未輸過，未輸過，輸咗咯。四係咩嚟㗎 Yo， 歡迎嚟到我哋 Bear One 交水吹嘅第2集。好啦，今次咧我係 Bear One 嘅阿 Set。我哋今次除咗 Bear One 嘅髮型師之外咧，我哋仲請咗我哋友好兄弟嘅髮型屋 La Viva， 掌聲！事不宜遲，佢哋自己介紹自己呢邊。Hi， 我係軒澤，相信大家上次睇過片段嘅朋友都知道我係邊個㗎啦，咁我唔講咁多。我係 Bear One 嘅 Ben。Hello， 我係兩 V 八嘅 Rudy。Hello， 我係兩 V 八嘅 J。Hello， 我係兩 V 八嘅 Wilson。咁咧，我知道今日受到邀請過嚟呢度啦，咁我就唔知係做咩嘅，咁啊話係訪問。不過咧，聽講咧，阿 Ben 你生唇瘡喎呢排，咁所以咧，我都準備好今晚接受你哋嘅唇瘡舌劍。只可以答你一開始咁攻擊咧，之後我成晚都好認真嘅會。咁但係我哋今次有少少唔同嘅，唔係淨係吹水咁悶，我哋會玩酒 game 啦。你見到台面咁多酒，然之後咧，我哋早排喺 story 係咪問咗你哋一啲問題嘅？我哋篩選咗一啲有質嘅10條啦，我哋會抽。輸咗酒 game，跟住我哋會抽問題，但係可能有啲尖鋭嘅，有啲冇咁尖鋭啦。咁睇下邊一個中招啦，中唔中招啊？睇下尖到點嘅咧？都唔知㗎，陣間你咪知咯。係啦，咁好啦，我哋今日玩嘅 game 就好簡單，全世界應該都識，你都識嘅，開心翻埋嚟，跟埋 beat 嘅啫。咁遊戲規則睇下先。開心花埋嚟遊戲規則，遊戲開始時會有1名玩家作為提問者，提問者需要打拍子做動作並說明題目範圍，其他玩家需要根據題目範圍輪流作答相關答案。如果沒有在規定時間內回答出或不符合題目要求，則被判為輸家，需要接受懲罰。點解啊？我係成隻手掌啊！你哋睇隻手指，你啊？成個都係2大傻子。係啊！我哋歡迎2個創辦人。化妝品牌子名阿 J 接 Bobbi Brown。Shiseido 咩 L'Oreal。 SK2。SK2 喎，發佢係護膚品。化妝品冇 SK2。你可以係咪要 fair check？係咪要 fair check？fair check 有一罐。係啦，我知你好熟 SK2。但係都係10幾20年前嘅事，已成過去。係啦，抽！俾人知點㗎嘛？ 4。你呢個問題咧都幾尖鋭嘅。我哋 IG 嘅即係人問我哋嘅，我哋 cap 咗出嚟，呢個都幾得意嘅。有冇同個客人拍拖嘅？有啊，咪話有咯。嗰陣時邊度識男啫？係咪先？你剪差唔多年紀，你剪個學生妹都冧啲㗎，17歲剪到15歲嘅學生妹，係咪先？總之就話俾你聽，嗰陣時就係好相信愛情㗎嘛。即係你覺得咁樣遇得到，即係一個髮型師好似拍嗰個咩啊？即係拍嗰個剪頭髮，唔係啊，木村嗰啲啊，木村拓哉剪頭髮。我以為你講嗰個木村。美麗人生。係啊，你作上女主角坐輪椅嘅我覺得，更加易剪。坐到剪嗰時似啊嘛。你揸以前啊嘛，咪推咗輪椅幫你剪啦，你咪美麗人生啦，Beautiful Life 嘛，長門貴子啊嘛，同木村拓哉啦。繼續啊！開心翻埋嚟，大家都你如我詐誒 OK 嘅，接人啦，可以啦，嚟拍啦。沙朗明、軒士捷、Bear One、 iPhone 嘅 La Viva 英格蘭、發在身， Corner 發現獅子魔法白絲蛇。頭是道，勁髮廊。講咗嗱，天使仔，隔離嗰個，等等捉埋，點解叫阿 Set 做天使，冇講喂，叫阿 Set 做天使，呢啲 game 我哋叫做唔尊重，真係尊重。都可以，其實真係唔幫。叫錯名係必死嘅。 10啊！ 10號有冇見過或者做過一啲性騷擾嘅？不如你問下佢邊日未做，邊日冇做過嗰個啊？我或者做過。聽日阿 Set 嘅客人唔好意思啦，阿 Set 俾塵拉咗。呢個性騷擾嘅問題，我一定係覺得我哋如果以前舊公司有共事過嘅舊同事都一定會知。按摩咁樣，即係次次都投到佢掃耳仔啊，再按落咁樣呢啲邊位度咁嗰啲，即係佢由18歲至到48歲佢都係咁樣掃，即係令到客人唔舒服。我哋就係我哋當刻即刻開會，即時解僱呢個人。
呢個係唔可以容忍嘅。你有一個啊，我哋舊公司，請喺佢公司個女廁嗰度裝 cam，嚇，女廁裝 cam 啊！裝 cam 啊，跟住真係都放佢一馬嘅，係啦。如果佢今日有幸見到咧，你唔知咩？真係問下佢生活好嗎？總之我覺得呢啲事係不能夠容忍，我覺得係道德問題，即係個人問題啊！即係唔好講咩我剪頭髮靚唔靚嗰啲，完全已經唔關事啊！我覺得個人嘅本質好撚有啊，其實我覺得你只要令到嗰個客有咁嘅感受，即係其實好似有啲人講啫嘛。有冇試過將個鉸剪放喺個胸頂度，俾人感覺都覺得你情緒咗佢？明唔明先？所以就咁我都有同個客講啊，我話如果我做嗰個動作，你感覺到嘅一定係真嘅，即係佢唔係唔小心。OK， 好，我 game 咯喎，好。你錯手啊！有，因為係呢度向出啊，唔係手背向出。乜嘢啊？啱啊！輸多次啊！你輸多次啊！係啊！哇！幾癲啊！對你做埋啲行徑，你真係冇陰功啊你啊！你天收啊你啊！名牌名天使接 LV Gucci Armani 話實錢 Burberry 講咗啦，遲咗再講就死一拉大。佢真係黑洞嚟嘅。你就嚟俾你抽晒啦。咁點啫？你抽㗎，即係答問題，佢好中意答問題。直接買㗎。哦，呢個好簡單，輕鬆啊，輕鬆。有冇遇過鉗撚學徒？哇，周不時發生。我覺得最頸我嗰個專係佢教識我呢個世上冇完美嘅。因為嗰個同事咧，我知佢都唔可以完全太過信任佢嘅。咁我每一個環節，每一個細心我都同佢講咗啦。咁當然佢都有佢自己嘅性格嘅。佢話唔使㗎啦，跟我嗰個去做嗰個客就 O K 嘅。個助手教翻你。係啦，跟住好啦，咁當然跟翻佢個方法，出咗事啦，一定波晒啦。跟住問翻佢嗱，點解你唔跟下我個方法嘅？佢同我講，其實 J 哥呢個世上冇完美。我咁樣嘅原來 ，OK， 對唔住，多謝你。咁其實你係應該可以同佢講呢個世界都冇完美嘅工作嘅，你唔使翻工。係啊，跟住我同佢講，其實你可以翻嚟今日都可以唔使翻嘅。但係咧，我想講咧，關於呢個劇嘅 Junior，我都有啲嘢想講。因為其實如果要話要輸 game 先講，其實好難輸。你見到今日嘅隊友，我同你一樣，我真係都未輸過，未輸過，輸咗咯。勝係咩嚟啊？所以呢個時候咧，我再分享下。如果因為呢個話題，我都諗起一個真係好深刻嘅。嗰件事就係其實可能係請咗同事助手翻嚟啦。咁其實佢唔會話要做 chemical 啊，成日都係洗頭嘅啫。咁佢就喺我唔知情嘅情況下，佢會同啲客去套近乎啦，即係好 friend 啦。其實呢樣嘢 OK 㗎，但係後尾知道原來佢有私底下問客人借錢。即係呢啲其實嗱好認真嘅，呢個話題好認真。最終點樣知道咧？咁借嘅錢就唔多嘅，即係可能都係講緊幾百蚊，可能上千蚊，即係咁，即係呢啲數目嘅啫，又唔會話好大嘅。咁但係到最終發現嘅時候，其實係客人同我講話都追咗一段時間啦，咁佢都冇還，係啦。其實最尷尬嘅位係當個客人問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已經冇做。都一排，係啦，咁所以其實我就話喺呢度藉此即係呼籲啦，即係可能如果大家遇到有呢啲咁嘅情況咧，其實應該同你哋嘅髮型師講，其實甚至其實最基本係唔應該借啦，即係最基本係唔應該借。咁因為真係好少會借，如果即係助理啊，即係。係啦。咁但係呢樣嘢我又覺得原來我認為嘅基本上應該唔借，原來真係會有人係咁好人㗎嘛，真係。其實我反而覺得呢啲性格咧，可能佢本身其實即係佢做官開始，佢嗰啲人都係啲少老千格。係啊，即係佢本身都係慣咗氹，跟住之後問你，其實我覺得即係呢啲係本身都係好特質嘅一個 junior，我覺得如果係真係。其實呢個人品有啲咁嘅問題，即係只能夠講得真係一樣米養百樣人，咩人都有啊！呢個世界就係咁。我覺得你講嗰樣嘢就未必一定係髮型行業，其實全香港好多行業都係，啲人等起錢上嚟，做咩都得啦。係啱，呢個真係更加要小心。好嚟，開心翻嚟，咁就繼續啦，我哋拍啦，係咪？同埋左邊，喂，其實咧，我成日都喺呢方面撈亂咗啊！所以話其實作為一個專業嘅髮型師，左右分唔到，其實都好多大件事喎，應該。我想剪左邊條的，想剪右邊。左，我即係好似長得滯喎，佢真係剪右。講左邊啊，係咁右邊，左邊，我左邊喎，啱啱廢嘅係咪左邊？點知右邊？佢話乜嘢調轉咗啊？好啦，初頭落去都唔係辦法，差百二揼，輸咗半罐，答問題，即開隻半罐啦。包剪揼，揮揼，係，包剪揼，點講嘅你兩兄弟，猜啦，包剪揼嘢，加油，
幾兄弟。哇！呢個我想講呢個窿塞咗落去咧，隻手係擺出嚟嘅。咩好似我變咗洛克人啊？ 3號。哦，3呢個問題就係、有人問見工有冇遇過咩鉗撚？嗱，我覺得咧其實係有嘅。其實我試過有一次咧見工咧係咁嘅，咁啊有揾嚟見工啦咁樣，咁見工啊好自然，咁你又一定會俾 form 佢填啦，填完咯喎，咁啊 interview 啦咁樣，喺度傾咁樣傾，誒 OK 喎，幾好喎，女仔咁樣啊，我缺人你係缺錢㗎嘛，請你啦啱啱先，講你啦，見到最尾咧最爆嗰樣嘢係咩咧？係見完啦，完成㗎啦。OK，咁我通知你誒啊，聽日翻工啦，或者過兩日翻工，我見你間，我同你講啦咁樣。跟住佢就講咗句，其實我今日嚟見工咧，就其實唔係我見嘅，我嚟幫我朋友見。咩啊？我嚟幫我朋友見㗎，即係你明唔明啫？我嗰個心裏係我條粉乜嘢你係嘥緊我時間定係嘥你自己時間？咁最後有冇請到啊？最後梗係冇啦，玩嘢咩？要走啦。OK，咁開 game 啦。拍7我哋玩 Rudy 呢邊先。好，好嚟。22、14、26、73、28。佢咪拍咗咯？拍咗咯。無理嚟。我想講少少，阿 Ben 真係好中意幫我嘅啫。佢係想唔係佢想殺我啊！係。你有自信？73、28。知影我啊！因為佢。呢個咧係輸規矩啫，佢捉錯啫，我哋繼續玩嘅。係啊，冇得抽啊，冇得抽問題啊。咁我點解要有啲半罐啊？因為輸規矩咯，輸規矩有少少啫嘛。都唔係嘅，為咗加快個進度，其實半罐都 OK 嘅。輸規矩都半罐啊。好啦 ，OK，咁我就28個喎。 30，我哋你嘅 JJ 贏咗一罐啤酒，贏一罐啤酒請你。同埋咧，今日咧係攞咗我哋今日嘅大獎嘅，答得最多問題。咪有4粒牌仔，得翻一個咋？係啊，呢個好輕鬆問題。最鉗最惡搞嘅客人，分享一件事蹟。最鉗，其實佢又唔係好鉗嘅，但係我覺得好重問題咯，就係今日講價錢。咁我哋嗰陣時咧有分最高嘅價錢、最低嘅價錢啦。咁咧當然啦，熱燙嘅有分藥水啦，同埋機啊嘛。跟住佢話：我可唔可以用最平嘅價錢？但係咧，我用最好嘅機。係啦，冇錯。哇，咁樣唔得喎！佢樣嘢有幾正喎？嚇，點解唔得啊？你部機都擺喺度，已經俾人用住。喂，如果銀行啲錢擺住冇人用，咁你會唔會攞佢啊？呢個都正，呢個正。繼續啦唔係喎，我聽過阿 Ben 你嗰時喺人正街都有彈嘢嘅喎。有個人真係上嚟攞住把雞毛掃把fit 你嘅喎，你知咩頭髮？要揀鉸剪，跟住要祈禱嘅喎。咁你咁犀利？係啊，你分享下啦。呢個係都黐線嘅，佢係我啲客嚟㗎。咁嗰陣時佢咧就初揾我剪頭髮，佢冇精神病，跟住去到最尾有精神病，但係我唔知㗎嘛，兩個剪頭髮隔咗落。俾你剪佢有精神病？可能係啦，如果有咁嘅本事，我係醫人嘅。跟住咧，佢突然間攞我把鉸剪嚟睇，跟住之後咧攞嚟啊，跟住000，咁我又真係冇為意喎，咁咪俾你望下咯，我以為你真係攞把鉸剪出嚟睇，跟住000，我話俾翻我啦，我要剪頭髮，唔俾，佢唔俾先㗎，跟住唔俾，咁我開始覺得好撚奇怪啦，係咪呢個行為？跟住咧我唔知點樣，跟住攞咗鉸剪，跟住佢都行嚟行去企起身，跟住望到我哋掃櫃嗰雞毛掃攞落嚟，佢話你幫我攞落嚟。跟住我心諗，我唔知點算啦，係咪？咁我幫你攞落嚟，跟住我攞咗落嚟，我唔知同阿 K 同邊個講。如果你真係跟住你鳩我，你幫我報警。唔係點啫？跟住我真係開始，我係直頭都着咧，我撳佢咯。我話黃小姐，我真係夠啦，好痛啊！唔好再玩啦，因為佢攞個雞毛攞俾佢，再揈嚟揈去咪揈我。因為你頭先個暗字，黃小姐你夠啦，我好痛啊！係啊，我都要係好痛啊！咁你問我條雞毛掃我點俾我做乜啫？咁我心諗我又真係唔知點算，咪攞俾你咯。佢話點解你咁喺度左揈右揈，唔係揈我咁㗎？其實係啊，呢個好笑，我好笑。啊！你咁犀利，點解你會知道嘅？好黐線喎呢個。咁好啦，其實咧我就好多謝啦，好似係LoveBird嘅創辦人同埋 Well 嘅創辦人，我哋都喺度，我哋今日都好榮幸可以聚首一堂，同我哋咁多嘅兄弟啦，係嘛？佢阿 J、Vincent、Rudy 大哥、阿 Ben 同軒師喺度，加埋阿 Set，其實我哋都可以好開心咁去聚首一堂去講呢一個即係鳩噏呢個故事，我哋覺得好開心嘅。記得 C 係咩啊？黐撚線咯！我
我哋揾翻個專業嘅 YouTuber Wilson。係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，謝謝大家。subscribe。OK，thank you。我想講一樣嘢，其實 Rudy 今日係一鋪都冇輸。有杯啱啊！佢有一罐啊！你8題，我玩4題。其實我哋真係冇做，即係證明我哋真係冇做埋。Rudy 大哥都冇輸過。呢